OK，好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頭先有啲技術問題。嗯，首先咧就唔該晒阿 Caris 啦。咁聽我把聲 OK 嘛？聽得到啊？而家清楚嘛？誒、或者阿 Caris 你講一聲，睇下係咪佢把聲清楚，個聽到聽到畫面清。聽 OK，到，full 係full screen 清楚係咪？咁啊首先咧就再一次啦，就多謝各位同學啦，各位老師、各位家長啦，就參加我哋今日呢個數學初升嘅資訊日。咁呢個成個講座咧，就我諗大約係45分鐘，唔會超過45分鐘啦。咁跟住有啲時間咧，俾大家同學咧可以問啲問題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開始講啦。咁喺講之前咧，首先咧我要做一個鳴謝先。咁今次呢個活動咧，之所以能夠成功舉行咧，我想多謝咧就係東華三院嘅曾慶業副主席，同埋咧就係學務總主任。咁兩位係好支持嘅，同埋好幫手咁樣。咁我哋今日咧，大家睇到咧，我想 cover 嘅講題咧，就都幾多下嘅。咁但係咧，就大家唔使擔心嘅。即係如果你即使係唔能夠完全明白晒，係冇問題嘅。我預咗你哋係唔能夠完全明白晒嘅。咁其實最主要咧，就係想借呢個機會咧，就除咗推廣數學初升呢個活動之外咧，就等各位同學咧對唐詩咧嗰個結構個格律方面咧有啲認識。咁變咗咧，就希望將來咧，大家即係欣賞唐詩欣賞呢個蘇文作教授嘅詩詞嘅時候咧，係容易啲。咁同埋咧，就如果有興趣自己創作嘅話咧，亦都會容易啲咁樣。咁我首先我要講一講咧，就係蘇文作教授咧係我先父我爸爸嚟嘅。咁不過以後嘅講座咧，我都會係用蘇教授嚟稱呼佢噶啦。咁好快咧，我哋首先咧講一講數學初升嘅參加辦法啦。咁係大家都識，其實都知㗎，因為你可以參加到我哋呢個講座咧，證明你識上我哋個 smjresearch.org 啦。咁我哋向全球咧嘅中學同學咧，就係用實名啦提交詩詞報告。咁你就可以咧喺蘇教授3本著作《瑞嘉瑟詩文集》、《瑞嘉瑟詩文續稿》同埋《瑞嘉瑟遺稿》裏邊咧，是但揀一首詩或者一首詞。咁咧做一個讀詩或者詞嘅報告。咁但係呢個報告裏面咧要包含咧3樣嘢。第一個咧就係要解釋嗰首詩或者詞啦嘅意思啦。第二個咧就係要講到嗰首詩或者詞裏面嘅典故啦，同埋佢出處啦，佢點解個典故有咩？點解會喺呢度用咧？用嚟做乜嘢咧？咁樣。咁我哋陣間都會有好一啲時間嚟會講典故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亦都咧就講呢個參加者嘅閱讀感受，即係你自己個人咧睇完嗰首詩或者詞之後，你自己有咩感受？咁每一篇文章咧唔能夠短過1000字，唔能夠長過1500字啦。咁咧同學咧可以咧無限次咁樣去呢個提交文章。不過咧每年可以入選嘅限制咧就係每年咧係四篇嘅。咁一旦咧我哋接受咗呢個文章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喺我哋個官網上面公開發表咧，咁個同學咧就會攞到1000蚊嘅獎學金啦，同埋港幣1000蚊獎學金啦，同埋咧就係有張獎狀嘅。咁頭先講過咧，就係同學可以喺蘇教授3本作品啦，就係《瑞嘉瑟詩文集》、《瑞嘉瑟詩文稿》同埋《瑞嘉瑟遺稿》呢3本裏面咧就可以揀一首詩或者一首詞出嚟咧去寫文章嘅。咁點樣可以睇到裏面啲詩詞咧？咁樣咁你可以上呢個網站咧，叫 soulmanjob.org。咁大家唔使強記呢個即係 link 㗎啦，因為咧就你入咗去我哋 smjresearch.org 度咧，佢自然會指你去呢個網站㗎啦。咁你當你指咗去呢個網站嘅時候咧，就蘇教授所有嘅作品都已經咧就係有 e-copy 喺上面。不過你應該唔可以 download 嘅，你可以即場睇啦。咁你都係揀一首詩啫，係咪？咁就係一首詞啫，所以咧就應該大家都可以好容易可以睇得到㗎啦。咁至於咧呢個瑞嘉瑟呢個咩意思咧？瑞嘉瑟咧其實係蘇教授個書齋名，佢個書室嘅名。咁點解用呢個名咧？其實有典故嘅，咁我陣間會再講噶啦。